嗱，如果身體有病，除咗睇醫生之外咧，水晶都可以幫助自己咧調整能量，平衡翻佢嘅喎。水晶用完禮手就劈喺度，唔怪得水晶幫唔到你啦。嗱，水晶係需要消磁淨化同埋充電嘅。嗱，如果咧你想要知道點樣做咧，睇翻我幾千條片啦，佢會幫到你嘅。嗱，早排有位 fans 問我幾有趣問題，喂 Peter Sir，其實水晶其實佢可唔可以醫病嘅咧？咁我想同大家講講啦有病當然一定要睇醫生啦，係嘛因為點解咧？嗱，醫生就醫我哋嘅身體，水晶咧係咪醫我哋嘅身體？唔係，佢係醫我哋嘅心或者我哋嘅能量場。因為點解大家要知啊？一個人咧我哋嘅譬如情緒啦、壓力啦，係會導致會影響我哋嘅身體嘅產生毛病噶喎。所以點解我有陣時話我啲水晶去打下坐啊，吸下我哋嘅負能量啊，大家就可能會完完全全唔同晒個感覺，甚至乎有啲人咧初期嘅感冒呢個微微地嘅發燒咧，我試過有個 fans 佢用呢個雙尖水晶打坐嗰個燒就馬上退咗喎。嗱，點解咧？原來係同能量場有關嘅。所以咧，我想同大家講就話你唔好諗住呢啲係藥啊，有病我哋一定要睇醫生，因為點解咧？我哋身體同能量咧係息息相關嘅。只要你嘅能量咧同個身體咧配合翻咧，好多樣嘢咧，你做起就會積極啦、順利啦，甚至乎咧就會打下就會健康。所以咧我哋又要帶下，耐唔耐咧又去用水晶咧去冥想，將我哋嘅身體同埋能量場調翻平衡咧，咁就會身體健康。